首先將啲鹽放入水裏邊，將鹽攪溶佢，將鹽水分開幾次放入麵粉裏邊，逐次攪勻佢。用手將麵粉搓成粉團，按壓個麵粉大約10分鐘左右。最後呢，就放去1個鐘頭之後就切成麵條。首先就將佢壓平咗先。灑上麵粉，防止一陣啲麵會黏埋。對接咗佢之後，就可以切成粗幼相約嘅麵條啦。最後鬆開啲麵條，咁就可以完成啦。到煮麵啦，水滾之後呢，就可以將啲烏冬放落去，大約煮去8至10分鐘，咁就完成啦。